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獅子山嘅 Hammer。咁啊，我哋今日講一講 Citibank 呢條牌子有時點樣可以改到佢嘅主密碼。咁啊，呢個 model P73同 P72改個密碼方法都係一樣噶啦。咁我哋今日睇睇咯。首先我哋打開呢個電池蓋，打開咗之後，喺蓋嘅底部有3個掣嘅。呢度呢個掣我哋撳一下，撳咗一下之後，前面板燈着晒。着晒我哋就撳翻原來嘅密碼1 2 3 4，升好，跟住喺度撳0，升好。喺呢個時候就可以改密碼啦。我哋改4 5 6 7，升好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就希望可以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。